喺嗰個戲裏邊呈現到現代嘅一啲説話啊，或者一啲對答啊嗰啲，我覺得係比較深刻啲。因為當其時其實劇本係冇啊嘛，咁啊都係自己喺嗰陣時創作落去啦。其實我哋成個《尋秦記》今次着重多筆墨嘅係圍繞住一個字，就係情。咁我覺得一個劇本好睇，一定係要講情，因為呢個係最觸動人心。古仔係一個好尊重對手，同埋佢係一個影帝級嘅演員咯。佢對我哋啲新人，佢都會問下你覺得你想點做啊？然之後會大家一齊去溝通啊。今次主力係希望有多啲喜劇嘅效果啊，咁樣佢成日都會問我，我又會俾啲意見，大家一齊去傾啊，去做好啲啊咁咯。有好多大量嘅群戲，你為主嘅時候，你做戲啦；做 chorus 嘅時候，要點樣去扶持或者係襯托其他嘅演員咯。其實都幾複雜嘅，因為今次好多條線亦都有啲新嘅角色加入，幾個唔同嘅勢力，大家有自己嘅目的，但係都係合理，都係成立嘅。咁有幾個唔同嘅陣營之間，大家嘅角力，成個幾豐富同埋好刺激。其實我哋嗰陣時已經諗咗呢個戲嘅延續係咩嚟嘅，就係我仔項羽咯。佢都好有耐性咁樣去同我講解嗰件事咯。電影入邊有一兩個場口，佢同我講嘅嘢都真係好似一個阿爸咁樣，大個仔啦，應該做嘅嘢就去做啦。本來個劇本冇寫呢一句台詞，但佢講咗，我係好 touch 到我個心靈啊！我作為佢阿爸，點樣幫佢解決晒所有問題啊？點樣西楚霸王啊？咩叫烏江自刎啊？我哋都有諗過，嗰條路佢要繼續走落去。